好啦，歡迎各位同學嚟到呢個數學 DSE 2016之前嘅10幾條片嘅系列啦。咁我唔知我會拍到幾多㗎喺呢個2016 DSE 之前。咁但係我估10條左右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咁然後之前再拍咗即係上年啦，拍咗一啲拔尖保底啊、計數機啊、MC。咁你可以喺下邊嗰度係揾翻一啲係自己需要嘅嘢啦。咁樣今次咧，我哋就拍呢個 log graph 嘅。咁log 個可能會另外再拍多一條啦。呢條係 log graph 翻，另一條就係嗰啲可能砌下啲數字嗰啲咁嘅嘢啦。咁樣咧，今次咧呢一條咧 log graph 啦，以前咧就會喺即係舊制嘅時候啊，嗰啲math and stat 嗰啲咧就成鬼日出嘅。咁然後咧就唔知做咩搬下，即係 M1 啦，即係以前嘅 M1 啦。雖然而家 M1 都有，而家 M1 淨係叫你畫埋圖添嘅。咁以前嘅但係而家就唔知點解 call 好鬼死中意出咯，搬咗去 call 下就好鬼死中意出啦。咁比較尷尬嘅地方咧，就係其實啲教科書係比較少出呢一類嘅題目嘅。咁啊都有，咁但係可能係擺咗喺啲唔係好起眼嘅地方咯。有啲可能有啲書又擺咗喺 log 嗰課，有啲擺咗喺直線嗰課，咁有啲可能擺咗 transformation 嗰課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樣如果你真係做嘅話，其實有咩嘅方法去做咧？咁樣其實最重要就係你要知道佢嗰個坐標嗰個意思咯。即係例如我哋平時咧，平時嗰條軸咧，即係我哋平時呢兩條打橫打戙咧，都係叫 x 用 y 噶嘛，係咪？咁例如我求其 mark 點咧，呢點叫1、2啦。咁其實講嘅嘢其實好低能啫。其實佢講嘅嘢就話當 x 等於1 y 等於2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問題係咧，喺呢個情況就有啲唔同啦。呢個情況有啲唔同嘅。呢個情況咧，佢係話當 x 嗱，例如呢點你寫低個坐標先。嗱，首先呢點嘅坐標唔係2啦，大佬。呢點嘅坐標係0、2啊，係0同埋2啊。冷靜啲係嘛？呢個係 intercept 嚟嘅咋，呢個係截佢你要嘔翻個坐標出嚟先得㗎嘛。所以 x 係0嘅時候，你小心啲喎。x 係0嘅時候，唔係 y 等於2喎，係 log 3y 等於2喎。所以咧所以其實你做呢一類嘅數咧，佢呢句説話你唔使理佢住啊，基本上完全唔使理智啊。你睇翻呢個坐標嗰啲點係睇翻啲呢個位同呢個位嘅關係先咯。所以其實呢一句説話咧，呢個0、2嘅意思咧，其實佢係話咧，當呢一個 x 等於0嘅時候咧，咁呢個 log 3y 會等於2嘅，所以呢個 log 3y 會等於2咯。咁樣咯，咁就唔係我哋平時嗰啲當 x 等於1 y 等於2嘅。咁你睇翻條軸叫咩名咯？咁今次係0、2，咁咪即係當咁你有陣時仲賤格啲嘅，有陣時呢個未必係就咁 x 添㗎。呢個可能係 log x 咁樣嘅。咁如果呢個 log x 咁呢度你咪唔好寫 x 等於0咯，係 log x 等於0咁樣咯，得嘛？咁 log x 等於0 x 等於1啦，順便溫下啦。咁然後咧呢個你望一望呢個你有得解㗎嘛？其實你咪將佢掉翻過去咯。所以呢個咧其實 y 咧就會等於咧。呢個細細粒幫佢帶帽啦，所以呢個咧就會係3嘅二次方嘅，得嘛？其實佢咁樣問緊咩數字係3嘅二次方啫嘛，咁所以呢個係9咯，得嘛？所以其實咧原來成句説話咧呢一度咧唔係話 x 等於0 y 等於2喎，而係 x 等於0 y 等於9㗎，得嘛？x 等於0 log 3y 等於 log base 3y 等於2，得嘛？咁然後所以 log 所以 y 咪等於9咯。OK 啊，咁你咪有第一句説話 x 等於0 y 等於9咯。咁然後你仲有第二點㗎嘛？咁你咪有第二句説話寫咗出嚟咯。呢個嘢係咩嚟啊？呢一點係咩嚟啊？呢個坐標係-6逗號0啦，得嘛？所以咧你可以寫到另一句説話咧，就係當 x 等於-6嘅時候，當 x 等於-6，然後咧咁你唔好寫 y 等於0喎，係 log 3y 等於0喎，所以係 log 3y 等於0啦，得唔得？咁而家我想知 y 係幾多喎？咁你咪掉個3過去帶帽咯，掉個3仔過去咯。所以咧幫阿3仔帶帽呢個頂帽叫佢0咯。OK 啊，咁所以3嘅0次方即係1啦。同埋所以來當 x 等於-6嘅時候 y 等於1，當 x 等於0嘅時候 y 等於9，然後咧先至將呢一個嘅關係咧擺翻落去咯。同埋咁樣你咪可以解翻 x 同埋 y 係幾多咯？咁樣咯，咁所以咧，當 x 係0，咁你抄翻呢個咯。當 x 係0嘅時候，哇，咁即係個 b 冇咗啦 ，y 等於9喎 ，y 等於9喎。當 x 係0啦 ，b 嘅0次方即係1啦呢度，咁樣啦。然後下邊咧就會係 a 啦，咁樣咯。咁所以你會解到咧，原來 a 咧就會等於1/9嘅。
咁樣。咁樣然後咧你仲有第二句嘢噶嘛？就係、當 x 等於負六 y 等於1，咁你都係照擺嘅。當 x 等於負六 y 等於咁，但係你啱啱計到 a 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咧，當 x 等於負六嘅時候咧，寫呢度啊，呢個咧就會係1就等於 b 嘅負六次方。睇唔到啊！啱啱有啲嘢遮住咗。咁然後呢個咧 a 係1/9啊嘛，咁所以擺個1/9落去咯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所以可能啲數字都頗為核突啊。咁然後呢個掉過去之後咧，再唔係你咁樣諗啦，呢度搞咁多嘢，你會執得到咧 b 嘅6次方會等於9嘅應該。咁樣然後咧，個咩玩法咧咁樣？咁簡單啲先啦，不如兩邊一齊開方先啦，咁樣啦，咁樣。兩邊一齊開方，咁然後咧呢個幫我開咗3次方啦，所以 B 咧會係3開方跟3嘅，咁樣就唔小心作咗條係出啲核突數嘅嘢俾大家睇啦，咁樣咁啊3開方跟3都唔即係3嘅開3次方都唔算話超核突嘅，咁但係個重點咧就係一定要係記得翻咧，即係呢兩條軸嗰一個嘅意思，點解有支紅筆喺度？呢兩條軸嗰個意思係點解啦？同埋嗰啲坐標，你睇翻我哋係咪平時個 X 軸同 Y 軸，定係會有唔同嘅名，然後去睇翻佢嘅關係係點啦？